大家好，我係拉打9號。咁大家咧就話哇，我個名好慘手翹口，咁有冇辦法講個真名俾你聽？冇問題。咁我真名咧叫 JJ Tiger， 人哋叫我做 JJ 嘅，咁你哋大家都叫翻我做 JJ 啦。咁我今日就即刻想補充翻，咁而家人哋就話我背後係有人支持我咁做嘅，係冇錯啊。陳大雲就支持我咁做嘅。另外有個金主咧就叫怪獸屋老闆。咁怪獸屋老闆啊 Peter 咧，佢就一直以嚟咧，係俾人哋搞啦。咁我哋都忍唔住要出聲啦，因為最近啲人啊好離譜啦。嗰個 Timmy 咧就自己做玩具啊，好多群組噶。嗰個 Timmy 咧，佢有幾個群組噶，好大群組噶。又有啲買玩具咩交換區啊，咩 Hot Toys 以前有個好大群組噶，好多人好多分身嘅。佢所有嗰啲版主都係，其實都係即係嗰個都係佢自己嚟嘅。因為佢好唔信任人，佢中意同埋好中意呃人嘅，所以佢就冇辦法要不斷開啲分身嚟呃大家。咁我就梗係知道係好多嘢啦，慢慢先爆佢啦。因為有啲牽涉到係啲刑事成分嘅，咁我就唔方便講。我知道嘅我都要同怪獸屋講啦。咁另外就今日想講翻就點解我要追擊15少？咁其實好簡單啦，因為佢乞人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亦都有可靠消息透露啦。近排佢係幫緊人哋咧做助理嘅，就幫緊一本王牌書王去做助理嘅，未經證實，但係都9成9噶啦。咁我咧就喺度諗緊啦，咁一個攞緊單人公屋嘅人，咁你照計仲要攞埋啲津貼或者傷殘津貼或者綜援啊自處理咧，你唔可以做嘢噶嘛。咁唔知相關嗰間上市公司有冇幫佢報稅咧？咁同埋因為大家可以翻開佢哋嘅嗰個製作人員名清單嗰度啊，可以睇到啊，喂有邊個名啊？咩菠蘿包、叉燒包啊、漢堡包啊、豬扒包嗰啲咧，係咪好似啊？請你食雞髀啊？請我食菠蘿包啊？呢啲係咪好似啊？大家自己聯想，我唔想多講，因為之後我會好多料爆嘅，爆嘅料咧亦都係驚天動地嘅。即係包括有人點樣去喺舊公司度偷咗人哋一個同事嘅整套稿，令到佢出唔到書，咁然後就搞到佢最後要不歡而散。另外就點樣同導演反面，點樣去揾影壇大亨去求可憐，就想揾份嘢做。嗱，跟住落嚟後邊嗰啲唔賣關子嘅，繼續睇落去，相信我可以講嘅。一定會講晒出嚟，我哋晏啲見。